睇培恩 TV，我係來自三信班嘅黃景麗，我係來自三信班嘅鄭子遠。Chloe，一年有咁多個節日，你最中意邊一個啊？梗係聖誕節啦！我都係啊！聖誕節係慶祝耶穌基督誕生嘅日子，除咗放聖誕假之外，聖誕感恩崇拜及團歡會都係唔少得㗎。我相信大家都係啊！等我哋嘅培恩 TV 嘅小記者帶大家重溫當日嘅片段啦。去片！請問你今次嘅聖誕感恩崇拜有咩信息最想傳遞俾學生呢？聖誕節咧係一個普天同嘅日子啦，咁都係紀念耶穌出世嘅日子喎。咁我希望咧大家唔係淨係慶祝自己之餘咧，都記住耶穌嚟到地上做咗好多嘅嘢，最後原來耶穌係釘喺十字架，佢嚟到地上降生為人，係想帶俾世人一個救贖嘅禮物。我希望咧培恩小學嘅同學同埋各位嘅老師都能夠經歷同埋去相信耶穌基督，能夠得到呢份嘅禮物，呢份嘅愛。請問你今日抽到啲咩禮物啊？我抽到呢個 Mickey 嘅頭箍。哇，我覺得好靚喎！我都係啊。你中唔中意呢一份禮物啊？好中意啊！點解嘅？因為佢好 Q 咯。哦，原來係咁嘅。咁你今日有冇預備啲聖誕禮物送俾人哋啊？有啊，朱古力可以俾大家一齊分享。多謝你接受採訪，聖誕快樂啊！聖誕快樂！你今日表演咗啲咩啊？我今日表演咗獨唱 Little Baby Jesus， 然之後再為合唱團伴奏咗山咪，然之後再喺老師合唱團入邊去唱 The First Noel。咁你享唔享受今次嘅表演啊？我非常享受啊，因為咧好多時候其實我一直渴望住表演嘅，咁但係咧我一直咧都未有咁樣嘅機會俾個舞台我喎，咁所以亦都非常之感激學校俾到個咁樣嘅舞台我上台去喺大家面前獻唱嘅。希望大家透過影片同採訪，能好好回味呢個溫馨又快樂嘅聖誕感恩崇拜及聯歡會。多謝來賓、校長、老師、同學嘅參與，令到我哋過咗咁有意義嘅聖誕聯歡會。多謝大家收睇。希望大家喺聖誕節假期嗰陣都可以能夠感受到愛同快樂啦！下次再見，拜拜。